萬軍之耶和華，我哋讚美你，因為你係天地嘅主，生命嘅源頭。多謝你招聚接納我哋，成為你天國嘅子民。你掌管一切，要我哋過一個合乎你心意嘅生活，但我哋卻未曾全然順服，經常犯罪，以致你出手管教懲治我哋，使我哋受一啲嘅苦楚。主啊，你卻提醒我哋唔好輕看你嘅管教，因為你藉着管教使我哋受磨練而成長，你亦都會醫治我哋受傷嘅地方。多謝你垂